唔係話你為所欲為，中意點樣就點樣。咁你試問掟蕉啊呢啲咁嘅事件，掟鞋啊或者咩啊或者更極端嘅，為我哋嘅年青人留下一個榜樣啦。譬如校長講嘢，你哋唔同意嘅，你哋係咪可以向校長掟蕉掟鞋咧？老師會點講所以我覺得我哋立法會議員係尊貴嘅議員，係市民覺得係德高望重選出嚟代表我哋嘅議員，所以喺言行嗰方面，佢哋唔能夠中意點做就點樣做，要有一定嘅規矩。所以我唔主張極端嘅行動，你可以表達意見，但係咧唔能夠污言穢語咁去鬧人或者係採取更極端嘅行動，咁樣亦都令到好可惜咧，即係呢啲咁嘅言行咧，就會令到有好多人已經對民主好有意見，認為民主咧係會令到香港變成一個福利社會或者甚至於社會失去秩序等等呢啲咁嘅人士見到呢啲咁嘅極端行動咧，就更加有藉口就話係咪咧透過普選就會選出呢啲咁嘅極端人士啦？我哋係咪想見到咁嘅發展呢？唔係啊嘛，所以我哋係要鼓勵我哋嘅立法會議員為年青，尤其係年青人立下一個好嘅榜樣，要守規矩，要尊重議會嘅文化。呢啲凡此種種嘅規矩，唔係制衡你，唔係話約束你表達你嘅意見。係公民抗命都係爭取民主嘅一種方式喎。公民咩？公民抗命都係爭取民主嘅一種方式。係，咁我唔係話佢唔係爭取民主呢個方式，但係我覺得會咧，你就應該要有規矩。好啦，咁因為時間所限咧，陳太係有另一個約會啊。咁呢度係好多謝陳太，就係好精簡嘅，但係又係好係清楚嘅，將呢個嘅民主政制係講俾大家聽。各位同學，我再一次講，好高興今日下晝有呢個咁嘅機會同你哋對話。咁喺2009年之初咧，尤其係好快有農曆新年到啦牛年咧，我喺呢度祝願各位同學學業進步，身體健康，身心愉快。多謝各位。聽完陳太咁清晰嘅解答之後，問答環節已經完畢啦。而家有請校董李冼麗華女士致送紀念品俾陳太。請陳太留步。請陳太留步。我哋知道陳太將會喺1月17號生日，我謹代表學校預祝陳太生日快樂，身體健康。而家由我哋同學致送我哋嘅少少心意。我哋一齊同唱生日歌嚟俾陳太最好嘅祝福啦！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Mr. Chan. Happy birthday to you. 最後，我哋要多謝陳太喺百忙之中抽空嚟到學校同同學演講，令我哋獲益良多。而家時間已經差唔多啦，我哋再一次衷心咁多謝陳太。